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南啊。咁啊，唔知最近大家有冇睇奥运啊？我谂相信大家都应该有挨夜睇下奥运啊，睇下郭文蔚啊、张家朗啊，甚至乎何诗蓓究竟点样可以攞牌啊？咁啊，阿南最近都即系因为睇下奥运都忙咗，冇乜点样出片啊。咁啊，今日有少少时间。咁啊，最近发现咗一个比较有趣嘅现象啦吓，大家留意嘅就唔系啲运动员嘅表现，而系可能佢哋一啲嘅政治嘅立場啊，或者係佢哋嘅取態啊咁樣。咁啊，適逢今日8月4號，郭文蔚喺攞咗呢一個奧運金牌之後咧，就宣布退役啦。咁啊，今日阿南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我自己有啲咩睇法啦，或者大家都可以分享一下啲咩睇法。咁啊，戴停頭盔先，呢個我自己睇法嚟嘅啫。咁啊，每個人一定有佢自己嘅唔同睇法嘅。咁啊，大家都可以歡迎分享討論一下。咁啊，開始前大家記得幫手留言、訂閱、分享、赞好，咁我哋而家立即开始啦。咁啊，事源咧喺2024年8月4号，咁啊，一朝早起身就收到呢一个郭文蔚就宣布退役呢个全职剑击运动员嘅生涯嘅新闻啦。咁其实咧喺呢一个新闻之前咧，都有好多即系一啲嘅争议啦，就话阿郭文蔚嘅背景啊，佢嘅一啲嘅政治嘅立场啊，或者佢过去做过啲乜嘢咧，就俾大家或者俾一啲网民咧就翻查出嚟。咁首先咧，我哋讲咗佢今日佢就喺呢个社交网站度就宣布话会退役呢一个全职剑击运动员嘅生涯啦。咁啊，佢就话啊，咁啊，现年30岁嘅郭文蔚咧就完成咗3次奥运之后，就决定休息一下，就告别呢一个剑击运动员嘅生涯。咁有个特别嘅位嘅，佢就期望有新的職業發展咧，等佢學習同埋成長，裝備自己回饋香港咁樣。咁呢一度咧，稍後我後面就會講多少少，即係呢一個期待新的職業係咪有啲咩嘅言外之音咧咁樣。咁其實咧喺呢一個退役嘅新聞出嚟之前咧，都已經有啲嘅新聞咧就話啊郭文蔚嘅碩士論文就曝光。咁啊，佢喺呢一個中國人民大學嗰度咧，本身就修讀咗一個碩士嘅課程嘅時候，咁佢一個碩士嘅論文咧就俾一個傳媒就曝光啦。咁啊，當中就話啊，佢當時寫嘅論文咧就係憲法同埋香港基本法做一個研究方向。咁啊，透過佔中咧就反思特區政府咧究竟要怎樣去完善個選舉之類的問題。咁阿南大概立過下嗰份論文啦，或者有啲簡述或者傳媒講嘅嘢啦。咁其實咧嗰份論文嗰啲內容啊，或者係嗰啲嘅所謂重點啊，其實咧就同以前可能大陸官方所講嘅其實即係冇乜分別，冇乜啲咩真知灼見嘅嘢嚟嘅。咁所以呢度我覺得就冇乜特別啦。咁啊，雖然咧即係嗰個傳媒就有曬圖片有曬成，就話啊呢、這個就係阿郭文蔚。有埋指導老師喺邊個學院寫咗啲乜嘢嘅題目出嚟咁嗱，我都姑勿論呢一份嘅文件咧係咪真確，咁我有份咩文件大家即係睇住先啦。但我比較有少少surprise 嘅就係咧，大家喺見完呢一份論文之後，就好似完全對郭文蔚呢一個人係有啲改觀嘅，因為喺呢一份論文出嚟之前咧，其實都已經有啲嘅爭議。就係話啊，佢過去做過啲乜嘢啊？過去有嘅政治立場係點啊？大家都唔係好信嘅，甚至乎有局長啊，鄧炳強攞咗佢出嚟，好似擺咗佢上台就話最支持邊個，支持佢咁啊，都可以做一啲即係幫佢反駁嘅。咁但係呢一篇論文出咗之後咧，我觀察到可能身邊嘅朋友啊，甚至乎網上嘅一啲嘅媒體啊，一啲嘅網上可能 KOL 啊，啲漫畫家啊，都紛紛咧就因為呢一篇論文咧而即係好似同阿郭文蔚割席咁樣。咁喺呢一篇論文出嚟之前咧，其實阿郭文蔚都做過一啲嘢，亦都係有報導過，呢啲都係事實嚟。咁我哋都可以睇一睇。咁其實啦，早喺2021年嘅時候啦，咁啊，適逢呢一個香港嘅律師會就改選啦，咁有一個咧就係叫做專業派嘅派別，就去同一個可能叫做民主派或者係其他嘅派別啦去對選嘅時候咧，咁啊，江文蔚咧就有啲 endorse 咗，即係支持咗呢一個專業派去選呢一個律師會嘅，咁啊。咁亦都可以見到啦，阿江文蔚所講嘅啲嘢咧，其實咧都係相對係比較似係建制派嘅人士會講嘅嘢嚟嘅。咁其實呢一個
在2021年的時候都已經報導過啦，他在中國人民大學攻讀這個法律碩士啦。這裡也有說過啦，這個專業派呢就被硬撼，被視為開明派的一些的候選人啦。那樣就是說其實江文蔚是有一個取態，就支持這個叫做專業派的人士去做。咁其實呢個專業派嘅啲候選人其實相對啦，都可能係一啲比較保守啊，或者係建制背景嘅情況。咁啊，姑勿論咧，仲有一啲似是而非嘅事實啦，就話阿江文蔚 like 咗佢嘅其中一個 comment 啦。咁呢一個 comment 裏面咧，就係啊係講到啲咩曱甴暴徒啊又剩啊。咁你見到嗰個係深深 by Alpha， 即係話誒呢一個係喺阿江文蔚嗰個 IG 上面咧有 like 到呢件事。咁究竟係邊個 like？ 咁啊無從得知啦。咁但係這件事呢就見到呢，其實我們只是看這個跟律師會助選的這個事實來計呢，大家都可以大概參詳一下，其實江文蔚本身他的理念或者他的背景是怎樣。剛剛有說到啦，其實他在個退役的聲明裡面呢都期望有一個新的職業發展和一個學習的成長。在這裡呢就俾人感覺，或者我自己嘅感覺啦，就係、是、究竟佢會唔會嚟緊會進入官場咧，或者係有其他嘅崗位，就係 other than 運動員去做咧？咁呢一度咧，我諗我自己嘅睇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貴為一個金牌奧運金牌嘅得主啦，你當然想即係佢可以喺一個新嘅崗位上面繼續發揮佢嘅影響力啦。咁阿藍呢度咧，我自己嘅睇法就係、是、咧，如果阿江文蔚咧繼續在體壇或者在運動界裏面發揮他的影響力，那我這個當然支持的。不過呢，如果他在第二些領域去運用他的影響力去做其他事的話，那這個部分我就要再想一下了。不知道大家怎麼看，那歡迎在下面留言和大家一起討論一下。那究竟你支不支持江文蔚，他如果有新的職業發展的時候，究竟如果他做些什麼你會支持他，做啲乜嘢你會反對佢或者唔支持佢呢？咁啊，歡迎喺下面留言同大家一齊討論啦。咁啊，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啦，記得俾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